早晨啊，小朋友，你今日去邊度啊？去海洋公園做乜嘢啊？睇熊貓，睇愛子，仲有呢？睇馬騮。哦，開唔開心啊？耶！我哋睇咩好呢？我哋睇到落海龜，有魔鬼魚，我仲見到河馬添。河馬係游得最慢嘅魚，條尾勾住嘅珊瑚，佢唔使俾水沖走。我哋去秘密基地度，哥哥教我哋學海洋生物。海星係硬嘅，海參係軟嘅。我哋仲去睇海洋小踢場。學識咗保護海洋，我哋搵熊貓啦！熊貓好得意啊！今次真係好好玩。